花啦嚇，咁畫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兩種嘅，先畫花又得，先畫枝又得。咁我星期一教咗先畫花嘅嚇，咁我今日教先畫枝，兩種都有㗎，大家可以睇睇下啦。先畫枝嘅話咧，一樣好似梅花啊、竹啊嗰啲嚇，一樣嚇。將支筆整有少少，今日我就用啲支筆得啦嚇。咁畫嘅時候呢個形態要靚㗎啦，睇住啊，因為上邊我哋已經畫咗好多梅蘭竹啦，係咪？咁爭個菊，所以個菊咧其實形態咁樣過嚟呢邊嘅。嗱，咁我哋做嘅時候咧點咧？嗱，睇住啊，停一停，呢個位，即係呢個係咁樣樣嘅嚇，然後咧再落嚟，因為我其實本身我係畫咗花仙嘅，我懶畫咗花仙，所以我係襯翻個枝落去嘅。但係如果你想畫枝仙咧，你應該係咁樣樣嘅啦。呢一個停一停，第二下、第三下。OK， 咁嗰邊點咧？嗱，睇住啊，推上去一下、兩下、三下，呢度出啲花嘅，係咁樣樣嘅形態。呢度仲可以出，成個形態個 V 字嚟。OK， 係個 V 字嚟。咁做完之後咧，我哋用呢個啦。嗱，其實可以用咩咧？可以用珠標，亦都可以用赭石都得嘅。珠標你就加深少少啦。如果用赭石咧，就直接用赭石就得㗎。OK， 睇住啦。哦，你影咗先，你想逐個影啊？係啊，影咗你由佢咯。就係我未畫花之前影咗先。係啊，喺個框。睇唔明我畫咗花之後。嗯。係啦，嗱，珠標加黑色啊，唔好太深啊，唔好太深，唔好太暗啊。嗱，乾啲喎，記住啊，乾啲。畫3至4啲嗱，記住上面應該係咩嚟㗎？梅嚟㗎嘛，梅係咁落㗎嘛，所以應該係呢個位㗎。OK， 你可以高少少又得啦。你想畫得佢生動啲咧，應該點咧？嗱，分開少少叉，然後咧中間好密嘅，中間密嘅，周圍疏啲嘅，見唔見到個分別啊？嗱，咁樣細心啲㗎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好唔想咁，唔想輕鬆啲，即快啲就得㗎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呢個4嚿得㗎啦。攞個形態嘅啫，我哋咁好啦。咁呢邊啊，又係啦，呢度畫3個，嚟落一樣道理啊。珠標加少少黑色，就中間啊。個顏色有啲似向日葵嗰啲㗎，即係有啲似，但唔係啊。冇當佢係啦，一嚿你可以細啲，2嚿大啲，3嚿，然後呢度又係啦，2嚿啦，1嚿顏色淺咗，開始稀啦，加深少少，2嚿，呢個暗咗啲啊，呢個顏色，類似咁樣樣啊。咁然後咧都係用呢支筆啦，我唔改啦嚇，用翻呢支筆得㗎啦。用石寬啊、深馬筆就有力啲。你可以暗啲又得，如果你想稍微鮮啲，咪齋用珠標咯，都得嘅啦。做嘅時候又係啦，支筆係扁嘅，畫嘅時候咧有啲松針啊，記唔記得松針點畫？有啲教過同學仔知啦，一對㗎嗱，咁樣出一對，第二下。第三下啦，成個樣咧其實類似咁樣嗱。如果成對俾你開晒咧，嗰啲初菊嗰啲咧應該係咁樣樣嘅。咁但係又係嗰句啦，我講過冇可能大自然所有花都係對住你噶嘛，係咪？有啲係側面啲嘅，咁側面啲嗰啲點咧睇住咯喎，側面啲嗰啲係咁嘅。譬如話啦，嗰邊睇唔到啦，好短嘅啫，呢邊長啲，呢邊再長啲，短啲。睇唔睇到個形態上嘅分別啊？係咁樣樣嘅嚇。好啦，跟住再嚟啦。咁呢度短啲啦，中間嗰個始終就睇唔到噶啦嘛。仲有一對，就係咁樣樣。OK， 好啦，下邊啦。一樣道理，佢理論上應該係點咧？理論上，如果你將佢畫得細路仔啲，應該係咁樣樣噶嘛，即係一對花瓣咁樣樣噶嘛，一塊塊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唔會咁樣做，我哋畫得佢
生動啲啊，放啲啊。即係呢個其實同松針一樣噶嘛，松針我哋畫嘅時係咁樣噶嘛嚇，咁樣噶嘛係咪？跟住有啲彎彎地一個松樹咁樣。你見嗰啲漫畫啊、卡通入邊嗰啲松樹啊，係咁樣噶嘛？但係我哋唔會咁做，我哋係好放噶嘛，咁樣攞個意境嘅嚇咁樣，所以一樣道理啦嚇，咁樣做。係咯，彎彎地都得。可以向入邊又得，你唔中意向出邊推，你由呢度位又得，出邊推又得，即係咁樣樣。最後稍微洗細支筆，淺墨。呢個時候最好冇染到朱標啊，加深墨。發熱，菊棘葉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睇普通菊棘葉嘅，即係大嗰啲啊，萬壽菊嗰啲係咁樣嘅。嗱，你見到新年嘅時候，佢嗰啲一盤盤嗰啲啊，係咁樣嘅，係嘛？但係我哋畫嘅時候咧，當兩三塊象徵嘅兩三塊大少少嘅葉，譬如話呢個位置啦，即係呢個，譬如話呢個位置啦。嗱，我哋係咁樣嘅，呢個當一塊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個形態要靚啲嘅話咧，我哋係咁樣㗎啦。咁樣算 ，OK？ 你真係當佢係嗰個我哋平時嶺南牌嗰隻又得啦，睇住呢啲位置，一塊、兩塊、三塊又得。咁如果你細嗰啲咧，直接一塊就得㗎啦。咁樣，呢度又係淺啲嘅。淺下佢，照佢呢個做啦，有啲地方又可以有，咁樣，呢啲又係啦，細啲得㗎啦。上面嗰啲咧，其實係葉嚟嘅嚇，點綴下嘅啫。譬如呢啲地方啦，點綴下細啲一塊，嚇你唔需要畫得多嘅，多就會冚住佢㗎啦，就咁樣。成個形態啦，呢個唔計啦，就咁樣一個 L 型，就係咁樣。咁到最後嘅時候咧，翻到屋企之後咧，就將4幅畫拼埋。